神。姑娘，我好痛啊！姑娘，快啲幫我安排醫生啦，姑娘。呢位病人，你做乜嘢啊？你淡定少少。我好痛啊！我今日就係，哎呀，唔緊要，邊度痛你話俾我聽。我今日着咗一條褲去完廁所，卡住咗啲皮膚啊，好痛啊！着咗條咩褲卡住咗個屁股啊？卡住咗皮膚啊！去完廁所條拉鏈卡住咗啲皮膚啊，卡住咗下邊啲皮膚，好痛啊！我明白，卡住咗啲皮膚係咪啊？痛到我而家好痛啊，老師。好痛啊！姑娘，快啲幫我安排醫生啊！好嘅，你唔使心急啊，我而家馬上幫你，你等我一陣，你唔好急啊！咁多位同學，你幫我睇下先啦，撳住佢，幫我睇下。有啲飆血啊！邊度係咪痛啊？係啊！好啦，嗱，準備咯喎！好，3、2、1。好痛啊！細力啲啊！好痛啊！得啦，搞掂啦，已經。翻啲止血貼啊！攞啲消毒水消下毒。好，消毒水消毒係嘛？你消毒水唔得啊！你攞口水都得㗎。醫翻都嘥氣啊！口水可以消炎嘅咩？